第一次聽到一樣嘢，半組。請問半組係咩嚟？我哋做嘢係要收錢㗎嘛？好多 so called 互惠，跟住咩叫互惠咧？我又唔係保鏢咁互咩惠咧？今時今日咧，個個有眼耳口鼻嘅咧，都會係 model，揸住部機已經 KOL，有啲唔識做戲，但係喺度做演員咁樣咯。只不過真係嗰啲平面定拍片嘅 job 啦咁樣。有個男生咁就係着around 160幾咁樣啦，跟住佢同我講話佢自己係 model，咁 model 唔係應該係呢個身高嘅咩？咁樣180幾身高，佢就話係啊，我 sell 矮啊嘛。即係佢嘅 sell point 係矮。呢個人其實到今時今日都仲活在喺呢個演藝圈裏邊，一個宣傳片嘅一個 job。同我講話啊，你個角色幾 firm 喎，但係我哋個價錢咧就係半組嘅，你 O 唔 OK 嘅 commercial 㗎嘛係咪啊 ？commercial 一組正常都係起碼9至9個鐘以上。係。但係咩叫半組咧？我又想知啦。之前第一集我已經講過，望周知係冇半組呢回事㗎。所以我第一次聽，我長咗新知識。卡莎入行50年都未聽過。